冷靜。腳咧？余先生要放手嗰個係你，仲有10秒。家嫂啊，屋企啲提子包咧？喺廚房啊，陣間明仔翻嚟就開飯㗎啦。等我去廚房啊，擺翻好啲提子包先好，啊。係嘛？同你去啦。好。點啊，余生？而家屋企有4個人等緊你開飯啊，仲咁遲。由於余天命已經死亡，計劃將會凍結。錯，計劃會繼續進行。限期仲有82日4小時10分。余天命同 W Gemini 0.0已經唔吻合。錯，你應該咁講。由於余天命已經死亡，計劃將會被完美調整。好快就唔會有人好似我咁。好快呢個世界上就唔會有人俾自己嘅爸爸媽媽遺棄。屋企啲提子包成日都亂放嘅。哎呀，門口好似有個人企響樹嘅。哎呀，家寶有賊啊！快啲打999喎！唔係啊，佢唔係賊啊。W，你唔好企喺度啊，你入嚟啊。嫲嫲，佢係爸爸嘅朋友，叫 W 啊。哦，叫 W 啊嘛，真係盞鬼啊！嫲嫲都識少少雞腸嘅喎。Good morning，I love you。
你好。德生啊，係坐啊，當係自己屋企得㗎啦。唔使啦，唔該。嫲嫲咧煲咗湯水，阿德生你順便留低食個便飯啊！唔使客氣，我慣咗一個人食飯。哦，呢個咧係阿銘仔親手做嘅月餅，好好食㗎。唔使客氣，我唔肚餓。嫲嫲又冇叫你而家食，就嚟咧中秋節，你帶翻去同屋企人食下。唔使客氣。哦，你唔食咪拎翻去俾屋企人食啦。唔使客氣。你又真係唔使客氣。你真係。真係唔使。我對人手做嘅嘢敏感，你哋留翻自己食。敏感啊？哦。係咧，平時唔見你上嚟食餐便飯嘅。我同余先生、余天明比較少聯絡。早排佢交代咗一啲事，我係嚟幫佢完成埋。係咩事啊？你遲啲就會知。哎呀，家嫂，你因住啊！節哀順變。菜，呢啲嘢唔可以亂講㗎。我走啦。走啊！都不要，麻煩你幫我哋咁多，好彩爸爸有你呢個朋友咋。我應該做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工作翻嚟，叫佢去機場接我，或者佢就唔會出街，或者佢就唔會冇帶佢起身。如果真係有咁多如果，爸爸就唔會走啦。節哀順變。媽咪，不如你食啲嘢啊！你唔食，細嗰個都要食㗎。你粗身大細要小心身子啊！你係咪唔舒服啊？10問9唔應嘅。你唔好咁樣啦，你咁樣佢都唔會翻嚟㗎。一係叫阿天明買啲嘢過你食好唔好啊？我去買啲嘢俾你哋食啦。家寶真係生性啊，同阿天明至到10足10，細蚊仔真係大得快嗬！我仲記得我記得天明佢啱啱學行路嗰陣搖下咁，真係好過劑㗎。而家得翻我副老骨頭，調翻轉要阿天明傍住我行。天明佢哼住歌仔，翹住我隻手一齊行。你話過會同我一齊行㗎？你做咩苦瓜乾口面啊？剩翻我一個，點行啊？都咁多年咯。你話過會同我一齊行㗎？我由細到大都教阿天明要有口齒，講得出，做得到。佢已經唔喺度啦。菜，阿算命佬講㗎，話天明長壽多福，充滿7種。你聞到有燶味啊？我煲湯㗎。個算命佬講錯咗。余天明冇長壽多福。你知唔知啊，余生？琴晚呢，我一個人上網睇晒個劇啦。佢話好老土嗰套呢，個男主角
女主角坦白講佢有病，然後好好珍惜同佢相處嘅每一分每一秒。但係佢都係嚟唔切。點解呢個世界上有咁多嘢都係嚟唔切嘅？你嚟唔切睇 BB 出世，你嚟唔切睇家寶着婚紗。你嚟唔切同我一齊白頭到老，所有嘢都係話走就走。媽咪，有人食咗我哋月餅之後食物中毒啊！點算啊？媽咪，媽咪。家寶，爸爸啊，我啱啱收鋪翻咗嚟屋企㗎啦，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初次登入 W Gemini 0.0，記憶已輸入。初始設定已完成。人性化設定啟動。請完成啟動動作。啟動動作已完成。我第二個願望係你可以返嚟。如果你喺度就好啦。袁師奶，
翻嚟啦。你仲係咁興嘅？唔得，我帶你翻醫院。你追翻咗嚟，我唔會再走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保得住個 BB，等佢大個啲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同佢一齊整麵包、整蛋糕、整月餅。你唔好咁啦。可能佢係男仔嚟㗎，可能佢同你成個餅印咁，每次見到佢，就好似見到你。你而家咪見到我咯。如果你喺度就好啦。我真係喺度啊！唔係，你唔喺度。媽咪，爸爸真係翻咗嚟啊！呢個夢可唔可以唔醒啊？你唔係發緊夢，你面前就係余天明。你講咩話？李先生生前參加咗一個影資計劃，希望佢死咗之後可以有人代替佢照顧你哋。而呢個就係影資計劃用高超科技製成嘅 W Gemini 0.0機械人。機械人。冇錯，我聽余天明講，呢部機械人擁有佢生前所有嘅記憶，由外貌、行為到小動作，都同余天明完全冇分別。就算係染埋指毛，都分別唔到佢哋。黐線！我唔想我走咗之後，冇人幫你睇住家寶同阿媽啊嘛。同埋我應承過你，會陪你一齊老㗎嘛。你唔係佢，你走。媽咪，你唔好講爸爸走啦。余師奶啊，我翻你屋企唔好咩？余天明，不如你行開下，我勸下佢。你都同我走啊！媽咪啊，你唔好講佢哋走啦。佢係爸爸，佢同爸爸一樣樣㗎。你睇佢眼角啲完美。唔准掂佢！媽咪啊，你睇清楚啲先啦。唔使，你同我走。但係麵包店而家咁，一定要有爸爸喺度先搞得掂㗎。係咯，余師奶啊，你邊個翻嚟幫你？你咪想激死我啊！走啊！我諗我哋都係走先啦，余天明。余家寶，你勸下你媽媽。我知道㗎啦，爸爸，你唔好再走咗去，唔翻嚟啊！傻女，我唔會㗎。媽咪。
又係咁，你唔係話麵包好易整嘅咩？呃人！哇！做咩咁猛啊？咁早起身唔瞓下啲嘅？你點解喺度㗎？